我認為 Kingsley 對 DSE 係好有了解，佢係好明白考評局係點樣出題。報咗 Kingsley 一年嘅 Form 6課程，最後數學攞到5星星。我叫 Brian， 我係聖保羅男女中學嘅。我報咗 Kingsley 一年嘅 Form 6課程，最後數學攞到5星星。DSE 啲 past paper 其實係佢出嘅難度係越嚟越難。越嚟越多巧妙，我認為 Kingsley 嘅課程能夠幫助我認識到考評局會點樣考我，而去好快咁樣去應對，咁樣快啲完成份卷，亦都比較準確啲。我認為 Kingsley 嘅 future paper 係充斥咗好多嘅高難度，亦都係好考學生數學水準嘅題目。佢亦都有提供過好多嘅 calc program， 能夠喺 MC 卷入邊一撳就撳到個答案出嚟啦。我認為如果一啲人係5或者5星想衝5星星，而又覺得份卷可能做唔晒，或者係做得比較慢，咁 Kingsley 可以幫到你做得快啲，做得準啲。